機有關咧，所以我哋咧就交俾阿 Franco 嘅。Franco 上年年尾嗱，你講啊，冇啊！我話 Franco 其實講緊過年前嘅年尾已經同我哋講話想講呢個題目，咁我話屎聲好似唔係太好聽喎，精完唔係太好講呢啲屎嘢咁樣，即係八卦。同埋咧個壽終正寢咧，唔係枕頭嘅枕啊喂！你唔係呢個，唉寫錯字啊！小心啲啊！改名叫 Tree 根。同埋咧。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阿成龍就誤解咗我個意思。我唔係話緊單反係咪壽終正寢，我係想同大家去講下咧，係咪機械快門係將來已經會冇。不過咧，咁其實機械快門好老實講同單反有啲關係嘅。咁啊順手咁算啦。咁我不如講下單反點解會咁樣啦。拉到啦。冇事嘅。好。唔使改嚟都冇乜用。我想改翻個枕字喎，但係改啊！我想改翻個枕字喎。唔係，不如改下成龍嗰啲習慣先啦。好忙啊！係啊，咁啊，其實你好老實講啦，嗱，呢家買數碼相機其實都已經基本上買唔到單反㗎啦。咁啊，三大牌子 Sony、Canon、Nikon 都基本上出晒啦，啲無反就基本上單反都唔會再出㗎啦。咁啊，最新啱新鮮滾熱辣嘅就係呢部啦 ，Canon EOS R8啦咁樣。咁啊，好唔好嗰啲私底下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可以講下意見嘅。不過公開就唔講啦，因為冇機喺手又冇試過，我就唔想做 spec 撚，就咁講完一堆 spec，跟住話俾你聽架機好唔好咁樣。係啦，咁啊呢個就算啦。咁其實大家都知㗎啦，其實數碼相機同汽車都一樣㗎啦，即係呢家變咗電油車係越嚟越少啦，咁電動車係越嚟越多啦咁樣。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過渡嚟嘅。咁不過你睇翻成個單反嗰個歷史同埋結構咧，咁其實單反其實不嬲都係有不足嘅地方嘅，尤其係去進入咗數碼時候，即係時代嘅時候，其實都有好多問題出現嘅咁樣。咁其實最初頭嘅淵源就係話，如果大家有少少知道相機發展個歷史嘅話，其實單反呢個應該都係6幾年、7幾年嘅時候先至出現嘅產物嚟嘅。咁啊，其實都出咗好耐㗎啦咁樣。咁其實最初頭嗰啲相機咧，全部都係冇嗰塊 mirror 嘅。咁我哋叫旁軸相機啦。咁啊，最出名咁梗係 Leica 啦嚇。咁大家都識嘅咁樣。咁點解會有後尾有單反嘅出現咧？其實最主要原因就係旁軸相機好難去做到有長焦距，係啦。咁啊唔係因為物理或者光學上高做唔到，而係佢使用習慣係令到你有問題嘅。咁大家都知旁軸相機就係有另外一個 viewfinder 啦。咁佢睇嘅嘢，咁其實就如果佢係冇倍數嘅話咧，其實就等同於你係肉眼望嘅一樣嘅。咁啊最主要我嚟對焦嘅啫。咁但係你鏡頭咧係唔同嗰個 viewfinder 同軸噶嘛。咁當你一去到長焦嘅時候咧，你望嘅嘢同你影到嘅嘢咧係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因為有個視差喺度，係啊咁樣。咁啊跟住啲人就喺度諗啦，究竟點樣可以令到大家望到嘅嘢就係你影到嘅嘢咧？咁就係後來單反嘅結構啦咁樣。咁啊單反亦都由手動對焦變咗自動對焦，個發展就一路咁樣去咗幾廿年啦咁樣。咁直到數碼相機嘅年代咧，就出咗少少問題嘅咁樣。咁最主要個問題就係話，當你個對焦系統係啦，同呢個你以前影菲林咧，你唔覺佢有時會走咗焦，又或者係你唔覺其實個對焦唔準嘅，係唔係走焦，唔係支鏡走焦啊？講緊個即係真係會有唔準嘅。通常就係會因為嗰塊 mirror 下低咧，其實有塊 submirror。將另外啲光線咧係射入去嗰個 AF 嘅 sensor 嗰度去做嘅。咁其實嗰條嗰個路徑咧，只要你同佢反起咗個反光鏡同嗰啲光線入落去個菲林個平面嗰度咧係一致嘅話咧，基本上會準確嘅。咁但係出咗好多問題，例如你用舊咗啦，又或者你連拍嘅時候嗰塊反光鏡喺度喐啦，咁其實都會有好多嘅影響嘅。咁而且亦都出現個問題就係話，點解以前嗰啲 AF 咧？單反啲 AF 會係要靠估咧，係因為你反起咗反光鏡之後咧，其實個 AF 咧冇咗嗰塊 submirror，將啲光線射入去嗰個AF 嘅 sensor 度嘅時候咧，其實佢係對唔到焦嘅，咁佢就只能夠靠估啦，係啦。
咁有時就係當你連拍嘅時候咁樣，其實好多呢啲咁嘅問題係啊。咁啊呢個係一個單反。咁去到數碼年代就出現問題啦，因為你以前菲林咧，大家都知135究竟可以放到幾大嘅。咁個解像力其實係有個限數喺度啦。當你放到好似8R 啊、12R 嘅相嘅時候咧，你就發覺好多時都未必會好準確個對焦係，咁你就會出現一個好似我哋叫 out of focus 啊或者走焦嘅情況出現咁樣。咁去到數碼年代咧，因為實在太清晰啦嗰啲嘢，咁咧呢個走焦嘅問題就越嚟越嚴重。咁啊大家都知㗎啦，其實用咗好耐，無論係Nikon、Canon 都好，都會出現呢個問題。咁亦都曾經有一段時間 Canon 都俾人鬧得係好緊要嘅，就係話佢走焦走得好嚴重嘅咁樣。咁當然走焦呢樣嘢其實就除咗佢單反本身嘅結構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嘅因素喺度啦咁樣。咁點算咧？咁唯一嘅解決方法就係掹走個 mirror 咯咁樣。咁掹走個 mirror 就等於呢家嘅無反啦。咁突然間進入咗無反嘅狀態底下咧。咁其實嗰個對焦咧，其實大家呢家就已經準咗好多，咁啊就唔想再講翻以前嗰啲咩對比式對焦同埋呢個即係我哋叫 contrast AF 同埋呢個 phase AF 嗰啲問題啦，因為呢家都通常都係 hybrid 嘅，兩樣用晒啊，又或者係搞好多呢啲 K 卡嘅嘢啊，全部 integrate 晒喺個 sensor 上面嘅。咁我哋可以去下一張圖啦，係啊，下一張圖係咩啊？係啦，呢個。咁啊，大家睇咗個 video 先。咁其實點解單反有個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嗱，呢個咧其實係一個每秒鐘2000 frame 嘅一個慢鏡嘅個 mirror 上落嘅動作。你會見到咧，佢上嘅時候咧，個 mirror 其實係不斷喺度喐嘅，係啦，喺度不斷咁喺度喐，不斷喺度喐。咁咧其實連帶咗咧就有兩個問題產生咗㗎啦。第一個問題就係咩咧？就係嗰個 mirror 咧，喺度震嘅時候咧，喺啲低快門嘅情況底下，譬如可能過咗1/10啊、1/5秒啊，或者1/2秒嘅時候咧，咁佢個震盪咧就會令到張相蒙咗。咁其實唔係走焦唔係成，因為嗰張相已經會蒙嘅咁樣。咁啊呢個係另一個問題啦。咁另外第二個問題咧，其實就會影響咗個最高嘅連拍速度嘅，因為咧以前曾經都同一啲 Canon 嘅人員傾過咧，就話佢哋咧大概估計到單鏡反光相機即係單反咧，佢哋最高嗰個連拍速度咧，一定會係低過20 frame per second 嘅，即係每秒鐘20張嘅。咁的而且確去到最後期 Canon 1DX Mark III 嘅時候咧，佢其實只能夠每一秒鐘去到16張嘅啫，係啦。咁最大嘅原因就係第一，因為你反光鏡反上去嘅時候咧，會有一個 black out 嘅時間啦。咁你因為中間有個間隔啊嘛，咁你中間其實基本上影唔到相噶嘛。你個塊反光鏡落咗嚟嘅時候係遮住咗噶嘛，咁你上唔到相啦。另外一個咧就佢話太快嘅話咧，嗰塊反光鏡會碎咯。太大力係啦，因為佢係咁打太大力，唔係因為你連續係咁樣打，每一秒鐘16次喎。係啦，你上到20至30次嘅話，其實嗰個太密啦。咁當然你升上去嘅時間會有個 delay 喺度啦。咁嗰個 delay 就係話你撳 shutter 嘅時候，你個反光鏡喐，可能咧嗰隻嘢，譬如好似我影雀仔咁樣，其實佢可能個動作已經變咗少少㗎啦，我先至會影得到。佢嘅嘢嗰啲叫 shutter delay 啦，嗰啲叫做。咁你有反光鏡嘅話，就根本就會高，即係點講個 delay 就會長咗嘅。咁而且咧，你咁樣反落去嘅時候，佢會有震盪啦。咁亦都限制咗佢最高連拍速度。咁所以咧呢家冇咗呢塊反光鏡嘅時候咧，你會發覺所有嘅無反相機咧，突然之間咧個連拍速度咧砰砰聲咁升上去嘅，係啦，由最初頭可能係10張、20張，呢家去到30張，遲啲可能會有啲40張或者甚至50張都唔出奇。咁但係都有一個問題嘅，就係因為咧就係我本來就係想同呢個阿成龍講嘅話，本身我想講嗰個題目就係機械快門係咪會壽終正寢咧咁樣。咁因為其實除咗反光鏡之外，大家都見到段影片上面咧，其實嗰個快門簾咧係其實係上上落落咁喐嘅，而且咧佢係有分一個叫前簾快門同後簾快門。其實你可以見到咧係兩塊嚟嘅，開前簾先，跟住後簾再開閂翻佢。咁其實係兩個動作嚟嘅，嗰度亦都會影響咗個連拍速度嘅，嗰度就會。同埋咧 ，even 佢就算嗰個機械快門幾輕都好啦。佢都會有一個震盪喺度嘅，咁亦都會影響到你嗰個成像嗰個品質喺度咯咁樣。咁但係點解係啦？點解
會呢家啲無反相機大部分都仲有個機械快門喺度咧？點解唔全部用晒電子快門咧？咁一陣間我哋會再講嘅。咁呢家暫時嚟講咧，唯一一副無反係完全冇埋個機械快門嘅咧，就係 Nikon 嘅 Z9啦，係啦。佢係淨係就係用電子快門嘅啫。咁點解唔用電子快門咧？我哋可以睇下一張。係啦，咁下一張相咧，其實就係個最大嘅問題啦，就係因為咧本身我哋呢家影相個 sensor 咧，其實係用一個嘅比較你唔可以話低級嘅，係啦，個原理就叫一個叫 rolling shutter 嘅嘢。咁咧咁同 global shutter 嘅分別就係咩咧 ？rolling shutter 咧就好似以前啲LCD mon 咁樣，其實呢家啲 LCD mon 點解咁？其實佢係逐行喺度掃嘅。咁每一行掃完之後咧，讀咗個 data 之後咧，跟住佢就匯出去嗰個記憶卡嗰度做即係個 processor 度做處理，跟住就會寫落去變成一張相寫落去呢個記憶卡入邊。咁問題就嚟啦。咁喺成個 sensor 裏面咧，佢唔係同一時間讀晒所有嘅資料嘅，佢係會有 delay 嘅，可能係由上去下咁樣去掃。咁如果一去到一啲會喐動得好快嘅嘢嘅時候，因為例如最簡單就係風扇啦。你見到左邊嗰個咧會變晒形，根本就唔係一把風扇嚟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嗰個扇葉喺度轉緊嘅時候咧，喺唔同嘅情況底下，佢可能讀咗上邊，可能頭嗰1/10，跟住就讀後第二嘅2/10、3/10咁落嘅時候，咁因為佢轉動緊啊嘛，咁其實個畫面其實已經變咗形㗎啦。咁佢咁樣去讀取呢個咁嘅資訊畫面嘅時候咧，係啦個畫面嘅時候咧，咁你出嚟嘅結果咧，所有嘅影像就會變咗形。當大家譬如就算係好似手機咁樣啦，大家你如果要知道嘅，你開着個手機嗰個影相 app， 你將佢左右咁搖嘅時候咧，你望下啲大廈，全部咧就好似一啲啫喱咁喺度飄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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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嘅，係啦。咁尤其佢係如果你讀取個資料仲要慢嘅情況底下，會更加嚴重添咁樣。咁咧解決方法好多嘅，第一就係用機械快門，係啦，機械快門咧就會令到佢讀取嗰個點講咧個部分咧係會少咗一啲咁嘅rolling shutter 嘅現象嘅，呢個係其一。咁其二一個機械快門咧就會可以去配合到以前舊有嘅閃光系統，因為佢有個簾嘅時候咧，因為其實大家知道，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啦，其實個閃光燈嗰個系統究竟係點樣去運作啦？咁總之就係你用機械快門嘅話咧，佢就會有一個叫同步快門嘅嘢，同步閃燈快門嘅嘢。係啦，咁如果你係一個電子快門嘅話咧，就好容易會出現一個情況，就係咩咧？就會係上面係光嘅，下面係暗嘅，或者係中間咧有條黑色嘅暗咗嘅位喺度，唔知做乜嘢咁樣。咁咧好多時係為咗保留呢個機械快門咧，就為咗呢兩個問題嘅。咁除非就係用翻，即係如果所有嘅數碼相機或者無反咧，轉去用晒 global shutter。係啦，global shutter 嘅意思就係咩咧？就係每一次就係讀晒成個 sensor 嘅影像出嚟，一次過拱落去個 processor 嗰度去做呢個儲存，咁佢就唔會有呢個 rolling shutter 呢個 object 會變形呢個咁嘅問題出現㗎啦咁樣。咁呢家另外一個解決嘅方法咧，就係增加嗰啲增加個 sensor 每一行或者每一個 cell 去讀取資料嗰個速度，只要你夠快嘅話，其實就同 global shutter 冇乜大分別。咁亦都係 Sony 第一個啦，嗰陣時 A9 佢已經講過，就係話佢嗰個 read out 個 time 咧就係個間隔個時間好短啦。咁所以就令到佢嗰個 rolling shutter 嘅現象咧，就話或者我哋叫 jelly effect 啦，嗰個現象減到好低嘅。咁呢家都跟得好足㗎啦。咁除非係一啲低階啲嘅，仲話無單反啦，無反啦咁樣。如果唔係嘅話咧，基本上譬如可能呢家講緊係 Canon 嘅 R3啦，尤其係 Nikon 嘅 Z9 啦，因為佢淨係冇埋個機械快門啦。咁 Sony A9 啊、A1 啊嗰對全部嗰個read out time 咧都好快嘅。不過咧嗰啲全部都係頂級機，係啦咁啊。咁呢個就係兩個嘅解決方法。咁一係咧就用呢個 global shutter，係啦。咁所以呢家暫時我諗可見嘅將來，因為 global shutter 造價會比較貴啦。咁通常都會係用喺一啲 video cam 上面，就唔會用喺一啲相機上面嘅，因為尤其但係用喺 video cam 咧都係一啲比較高階嘅 video cam，譬如拍電影啊嗰啲咁，佢先至會用 global shutter。如果唔係
話，佢哋都唔會用 Global Shutter，因為 Global Shutter 呢家個價錢同埋嗰個做到，譬如像素啊嗰啲，亦都滿足唔到呢家影相嗰個需要。不過 Canon 好似話佢做緊一啲比較高像素嘅 Global Shutter 嘅 sensor 可以用 Global Shutter 嘅 sensor， 咁大家就要去等咯，咁樣。但係 Global Shutter 同 Rolling Shutter 其實佢個技術或者係嗰個價錢點解佢會貴咁多？要即係暫時將喺一啲高階嘅相機或者 device 上面用得到咧？所有嘢都係錢嚟嘅啫。係因為你要整一個 Global Shutter 有高像素都冇問題，因為佢嗱其實如果你其實講少少呢個 sensor 個結構啦咁唔講太複雜啦。咁因為其實咧呢家大部分都係用 CMOS sensor 啦。你當係佢係一個可以吸光線嘅呢個一個LCD 屏幕咁樣啦，咁樣就係一個一點點喺上面嘅，咁啊幾多像素幾多像素幾多像素，咁上面咧就會有一塊filter 嘅，係啊，嗰塊 filter 咧就會係愛嚟去定位究竟嗰一個顏色係咩顏色嚟嘅。通常就係佢哋個排列就係 GRGB 啦，就兩個 green 就一個 blue 一個 red 咁樣。咁佢就靠呢啲資訊咧去計附近所有嘅點咧究竟係咩顏色嚟嘅咁樣。咁另外一塊有塊 filter 咧就係一塊 AA filter， 一個反鋸齒嘅 filter， 我嚟減低個摩爾紋㗎啦。咁因為以前一直以來就係個 processor 嗰個處理速度嘅問題。咁你如果一次過拱一晒成個 sensor 嘅資料俾佢嘅話咧，佢係出唔到咁快，係啦，出唔到咁快。咁呢個其一要解決嘅問題咧，其二就係話你一塊半導體個 sensor， 其實咧佢哋會有一堆嘅通道。咁佢哋嗰個 sensor read 個 data 嘅通道係咩咧？就係譬如佢可能假設啦，就係佢垂直落嚟嘅時候咧，即係佢有10行，咁打橫嘅有20行咁樣啦。咁你就會見到就係話，佢咪打橫咪有20點，跟住咧就垂直嘅就會有10行咁樣啦。咁佢點樣 read 出嚟咧？就係佢第一點 A1、A2、A3、A4、A5、A6 一路去到 A20，逐粒嗰啲資訊咧就會經過一個通道咧就排出去，擺喺一個 buffer 上面。咁如果你一次過拱晒出嚟嘅話，你要做嘅通道就要多好多啦，係啦。因為如果你用 Global Shutter 嘅話，假設啦就你又一次過將所有點，譬如你係5000萬像素嘅，你係用5000萬點嘅資料同一時間拱晒過去個 buffer 入邊，去俾個 processor 去做處理。咁其實喺成個嗰個作業流程處理嗰個作業流程裏邊咧，其實佢個資料量就會多好多嘅。首先你要個 I/O 咁呢個比較簡單，闊啦，同埋你個 buffer 又要做翻到咁多嘢啦。咁所以個成本不嬲都係會貴啲嘅。咁你話佢哋係咪完全做唔到呢啲嘢？其實話俾你聽，一定做得到嘅，都係錢嘅問題嚟嘅啫。呢個係純粹簡單嚟講係錢嘅問題嚟嘅啫，咁樣咯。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最後尾完全係放棄咗機械快門嘅話咧，其實個好處就係咩咧？就係基本上佢個連拍咧係無限快嘅，即係無限多嘅，無限多嘅。咁你好簡單啫嘛，你要1000 film per second， 其實呢家有㗎，嗰啲 slow motion 嘅 camera 就係咯，1000、2000、5000、10000 film per second 都有㗎，係咪先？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個 I/O 要夠快，將佢變成相或者變成 video 擺落去記憶卡度，咁你記憶卡都要夠快㗎。咁但係你唔 practical 啊嘛呢樣嘢，咁但係所以就係話呢家可以去到。譬如好簡單 Z9 咁樣啦，4500萬像素，佢最高嗰個連拍速度係20張啦每秒鐘。咁你諗下 A1 啊，或者 Canon R3 啦，已經去到可能30張啦。連呢個 R8，即係 Canon EOS R8，佢每一秒鐘喺電子快門底下，佢每一秒鐘係40張咯。係啦，咁個問題就會係你嗰個相機嘅性能。就會突然之間突飛猛進咗好多，咁但係帶嚟嘅問題亦都有第二啲嘢嘅，咁我又睇下一段 video 啦。我第一樣嘢諗就係你如果好有得睇喺度睇住先。你諗咗先咯，你講啊。我淨係諗緊就係話你如果連拍去到咁多張嘅時間，你淨係將 memory card
嘅容量，你都要大好多咯。我第一樣嘢即刻諗一定㗎啦，呢個就一定㗎啦。咁其實如果你冇晒，即係呢間模反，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其實都反而唔係嗰個連拍速度，你冇晒機械快門，純粹用 sensor 去㗎。呢段片咧係講緊咧 Z9佢嗰個對焦系統，佢可以辨認嘅嘢就多咗好多啦。突然之間，你就會發覺近呢1-2年嘅所有模反咧，都好標榜一樣嘢，就係佢可以認到畫面上面嘅 objects，包括係人啦，以前就已經有人面對焦啦，跟住變咗人眼對焦啦，跟住就變咗呢家就係雀仔啦、貓狗啦、係火車啦、車啦、飛機啦，其實呢家佢哋都話可以認得到。咁個好處係咩咧？其實以前得唔得咧？以前其實咧喺一啲 X 嘅 Mark III 嘅年代咧，其實佢已經係可以做得到某程度上高，唔用呢個 sensor 嚟做呢個對焦嘅時候，即係用翻單反嗰個對焦模式嘅時候，其實佢都有辦法去認到個人樣嘅，係啦，或者認到個人係個人頭喺邊嘅。咁但係咧個問題就係，當你要去到認雀、認其他嘢嘅時候咧，個問題就出現啦，就因為佢哋嗰個 AF sensor 咧個密度唔夠高，係啦，個電腦咧係冇辦法分清楚一隻雀嗰隻眼喺邊度。咁其實如果你繼續用呢種方式嘅話咧，就冇後來呢一家用模反嘅時候嗰種咁多元化嘅對焦，係啦，就係咁樣啦。咁你就會見到就係頭先一段片就不斷咁就係話佢對焦都快啦，第一件事佢會認到隻雀啦，跟住認完隻雀之後咧，係啦，跟住咧就會認到隻眼啦。係啦，對埋隻眼啦，已經咁樣。咁而且咧，亦都會少咗啲咧，就係話，當你去用 continuous AF 嘅時候咧，佢嗰個速度或者係嗰個性能咧，就好取決於你每一個 sensor 每一秒鐘究竟可以運算幾多次佢哋嗰個對焦點喺邊度。咁呢家我記得 Sony 好似係1秒鐘係120次嘅，可以去到。係啦，咁所以個 AF 個反應咧，亦都快咗好多啦。所以點解呢家就係話好多時你影譬如我哋影雀仔咁樣啦，以前咧影飛行中嘅雀仔咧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好多 technique 要去考慮嘅，好多條件去規限嘅，亦都要有好多事前嘅準備嘅。呢家咧其實可以直頭咧係 blind shoot 啦，係啦，咩叫 blind shoot 咧？好多人就呢家咧會將一個我哋叫做 red dot 鏡啊。紅點鏡啦，咁攝影用都有嘅。咁以前就係我嚟掹喺支槍上面，我嚟做呢個快速嘅瞄準啦。咁其實都一樣嘅。基本上咧，你係望住嗰嘢，你唔係望住嗰個 viewfinder 嘅嗰個 EVF 嘅，你係望住嗰個嘢 point 去嗰隻雀度，去飛行緊嘅時候，無論幾快都好，你只要咧你支鏡掃到佢，佢就有機會咧去 capture 到嗰個 focus 喺邊度㗎啦。以前喺單反咧都可以咁樣做嘅，但係個成功率係會低好多咯。係啦，咁當然你企定嘅話，兩者可能冇乜大分別啦。但係佢當佢飛行嘅時候就會爭得好遠。咁啊冇埋機械快門嘅好處，頭先都講啦，就可以再進一步將個連拍咧可以再推高啲，係啦，可以去到呢家好似話 R8咁樣，你唔用呢個機械快門嘅，咁但係即係佢就可以上到去40張啦每秒鐘。咁但係點解仲仍然保留嗰個機械快門咧？都係頭先嗰兩個原因咯。第一就係個rolling shutter 個現象啦，同埋嗰個閃燈嘅同步係啦，就係呢兩樣嘢啦。咁如果你真係日後咧，我好相信啦，係啊，可能過多1年啦或者2年嘅話咧，基本上連機械快門咧應該都會取消埋㗎啦，係啊。即係咁啊，只要亦正式就係啦。即係只要解決埋嗰兩個問題，就基本上都冇乜特別大嘅用途啦。唔係，其實呢家電子快門都有辦法可以做到呢個閃燈同步嘅，係啦。咁但係就你誒要識得某一啲嘢咯，即係佢可能會有啲特別嘅 mode 一定要開啊，係啊，話俾部相機知你同埋個閃燈係已經有相應嘅配合，即係唔係話就咁以前係齋閃一支燈你就可以用得到，係啊。咁可能真係要用翻原廠燈或者係一啲特別俾模反設計嘅閃光燈嚟用，係啦咁。或者係嗰個快門，你可能選擇個同步快門嗰個點講咧？嗰個設定咧係會有啲限制咁樣，係啦。咁所以其實呢家你機械快門個同步閃燈都係
基本上都係 set 死一個㗎啦，可能係125，可能係200，可能係250咁樣。咁啊 Sony 以前咧就係繼承咗 Minolta 一啲嘢咧，其實佢有個同步閃燈嘅模式咧，叫 High Speed 嘅閃燈模式咧，可以去到8000分一秒嘅同步快門嘅咁樣，即係你用8000分一秒都可以用到閃光燈嘅。咁但係呢家好似都冇咗啦，係啊，都冇咗啦咁樣，因為都你冇咗個機械快門點嘅，都會爭啲咯咁樣，就係咁啦。啊 Fango 講完之後咧，我發覺我諗我好耐冇揸過部相機啦，我諗有差唔多有5至7年。我諗緊咧，就算如果我買嗰部相機咧，好似呢一啲相對比較唔係話個最簡單 PASM mode 嗰啲咧，即係一啲唔係101啦，101之後即係攝影101之後嗰啲嘅資料，即係嘅學技術咧，我覺得係直頭係要全部學過晒，同以前。我諗我哋即係我啦嚇，學攝影嗰陣時嗰啲嘢咧係完全已經唔同晒，例如話唔係唔會嘅，basic 技術嗰啲都一樣嘅。而家使乜技術嘅？有啲嘢 basic 係一樣嘅，係啊。咁啊，如果大家有影雀仔啊，或者影野生動物、影貓貓狗狗嘅話咧，就發現呢家咧其實真係方便好多嘅，係啦。因為第一件事咧，以前你單反嘅話咧，你要趴喺度影咧，望住個 viewfinder 個 optical viewfinder 咧，其實就好辛苦嘅。咁呢家都無反之後，你都扭 mon 啦，扭完之後咁跟住你都係放架相機喺地下度就可以影得到咁樣。咁以前係啦，要影啲快速嘅，譬如運動啊，或者係呢啲貓貓狗狗啊，走嚟走去，尤其細路仔啊嗰啲咧，其實你要影到佢哋好清晰嘅話咧。咁都有啲困難，有啲嘢要去考慮先咯，咁講啦。咁呢家基本上就係point and shoot 咯。我記得我個朋友咧就帶個女去旅行，佢話全程咧其實咧係冇望過，連 LCD 都冇望過嘅，因為費鬼事裝到咁低啦，亦都費事扭個 mon 出嚟啊。全程咧就將佢咧就影相嘅時候就係做咩咧？就擺喺自己個肚腩嗰度咯。咁啊跟住咪開着個人面對焦咪影個女咯，就咁撳掣嘅就佢。咁你呢家又唔使菲林嘅，咁咪影完之後翻去揀咯，懶得個極致嘅啫。同埋你像素夠啊嘛，你到時翻去 crop 都仲得。你 crop 又得，咁總之就係你因為你而家你有人面對焦啦、眼對焦啦，咁你亦都有呢個 continuous AF 啦，好準啦、好快啦，咁你連拍又多啦，冇啊，你咪見到個細路仔得意嘅嗰一刻咪唔使諗咯，懟咁上下咪。嚟撳掣咯，撳咗先咯，跟住翻去先慢慢揀咯，係啊，咁啊有啲咩問題嘅咪影窩咯，推翻光佢少少咯。如果背咗光嘅話，係啊，咁其實呢家係輕鬆咗好多嘅，的而且確係就係咁啦。明白，唉，突然之間又諗咁有咩問題嘅？我再問。係咯，咁啊，真係我覺得都真係今日好耐未聽過即係相機嘅嘢啦，亦都係第二樣嘢就係。我上次聽可能都仲係一啲機械快門嘅嘢嚟嘅，即係我學嗰陣時都仲係有機械快門啊好多嘢。咁啊無反即係去到冇機械快門嗰個年代已經係我後面嗰啲已經係冇咗。咁啊係咯，咁啊 Fango 今次講完之後，我又諗下，咦係咪真係時間應該要買翻部換機啊嘛？買咩相機啊？其實而家咪攞翻部電話影咪算數咯。而家好多人都已經係咯，用電話影啦，電話影就算數噶啦，已經去到。所以我都覺得遲下可能連無反都冇買。我始終影唔到嗰個景深出嚟，即係電話同相機係仲係有分別喺度嘅。唔會啊，有人造景深噶嘛？呢家你睇下我個背景都係蒙噶。啲係假嘅，因為我一樣嘅。你蒙嘅係假啊嘛。咁即係同揸 Tesla 一樣啫，人造 N 剪聲啫嘛，可以係嘛？係咯，人造 N 剪聲咪 OK 咯。啱又係啊。咁啊，今日去到呢一度結束啦。咁就如果有問題嘅話，可以喺翻下面去留言俾我哋。冇錯。咁啊，記得 CLS 係數碼講呢啲啦，同埋亦都可以 CLS 埋 Red 架生活。